照住我對雙飛，獨倚欄杆，思似飄移。12少，哎如花，哎呀，你咁姣，撞乜鬼你突然間咁高嘅啫？第三期發育，你係咪玩我？明知我要做嘉賓，你整到6寸半嚟整鬼我？今年流行啊，冇計。最多我做完呢個演唱會送咗俾你啦。我嗰樣嘢已經做完。你冇？我通常做一次就唔做。你着嗰條3寸咧，6寸半啊。呢樣嘢真係你唔好係咁以即係揾嚟着先得㗎。曾志偉嚟到覺得好渺小嘅啫。佢不嬲都渺小㗎啦。今日嚟嘅唔知去邊。今日係有好多人嚟咗啊！真。毛毛啦。係啦，我見到葉童啦。咁面有安仔啊。馮美基啦，安仔嚟度。許志安呢度，好似聽講阿 Sam 都嚟咗。許冠傑。係啊。歌神。歌神呢度我哋要唱好啲。我哋唱咩歌？嚇？日搖共對輕舟飄。係啊 ，Sam 作噶嘛。好啊。今次咧，我其實真係覺得好多謝哥哥咯。唔使嘅，你今次賺到幾多，俾一半咁，一添作5就得㗎啦。我送埋我俾你啦，嗱。咁呢樣嘢我係未必咁快適應到嘅。衰啊，送佢上門都唔要。你咁高，送佢上門都唔要，你有冇搞錯？冇住，我受唔起呢啲刺激。哇！你咁樣咁多嘢嗰度係邊啲真邊啲假先得㗎，大佬。好多僭建物啊！阿劉培基同你做咗好多精彩嘢喺度。梗係啦，我做到好多手腳嘅，唔係你聽。喂，嗱，有一樣嘢咧，即係我哋大家都做咗好多手腳先上台㗎啦。咁但係唱歌就冇得做手腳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所以其實我每晚企咗喺呢個台度咧，都係好開心同你唱翻啲歌咯。係啊，點解有汗定？即係雖然唱到大汗大細汗，咁不過唔緊要，又有少感動啦，見到你出嚟。咁樣嗱，有隻歌咧，我就少少啦，嗱咁樣。唔使，你唔高過我有乜所謂啊？我上下一部戲同琪琪都高過我啦。有一隻歌咧，就阿倫永亮有份同你唱過嘅。係。不過就係我作俾你唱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哥哥想唱咧，係《金枝玉葉》入邊嘅主題曲啊，哥哥寫啊，叫《有心人》啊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咧，佢唱咧就冇同你咁親密啊嘛，我哋就可以 close 啲。點親密法啫？我哋可以由2支咪唱到變1支咪，再變翻2支咪。我嚟變咗冇咪添。咁啊唔得。OK， 好啊，好，試下好唔好？俾啲掌聲。好。有心人喎。唔該你啊 ，Anthony，唔好呷醋俾 Anthony，唔好嬲過 Anthony。使唔使要做少少戲嘅？你中意啊，咩樣都得啦，你就。寂寞又揮發着熱愛，原來情動正是這樣，常忘掉這種遐想，這麼超乎我想象。但願我可以沒成長，完全憑直覺覓對象。我哋迷戀你一場，就當風雨後潮漲。如果真的太好，如錯看了都好，不想證實有沒有過的我，是無力，但有心將像氣，誰又會似我演得更好？從微笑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，是無力，但有心暗來明往，誰說這算是情愫？
直覺力對象。我哋為戀你一場，就當風雨下潮漲。如果真的太好，如錯看了都好，不想證實有沒有過的夢。羨慕你，但有心真像戲，誰又會似我演得更好？從離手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。羨慕你，但有心暗來明往，誰說這算是情愫？從離手中感覺到，從眼角看不到，彷彿已是最直接的裸露。羨慕你，但有心暗來明往，誰說這算是情愫？